大家好啊，歡迎嚟到我哋 Cico 嘅 YouTube channel， 我係 Kenneth， 今日同大家睇睇就係呢度一個係奧數同埋傳統數學嘅分別，係啦。咁咩係奧數咧？咁佢有個定義嘅就係奧林匹克數學競賽內容、競賽訓練嘅內容，係啦。咁着重嘅係高階嘅邏輯啦、創意解題。咁同埋佢個難易度咧，即係嗰個解題嘅難易度咧，係會比你學緊嘅數學科咧，會有段距離，即係深啲嘅。係啦，譬如有啲雞兔同籠啊，或者數獨嘅進階等等，係都要學到嘅呢個奧數。咁咩叫數學科咧？大家就可以睇翻呢度。咁大家都清楚，我就唔再嘥時間介紹啦。係啦，咁奧數目標。奧數目標都會強調邏輯嘅推理同埋創意思維，係啦，咁同埋訓練解決高難度數學問題嘅能力，係啦，咁着重競賽技巧同埋挑戰性啦，因為佢有個比賽嘅，而且呢個比賽咧，即係呢個奧數比賽咧，都好多名校，譬如你叩門嘅時候咧，都我自己覺得都幾有用嘅，係啦。咁數學科嘅目標就簡單啲啦，培養基礎能力啦，係啦，解決日常生活中嘅數學問題啦。係啦，同埋最重要咧，家長覺得最重要嘅，梗係提升考試嘅成績。咁呢度咧都有啲奧數嘅題型，大家可以睇睇，係啦。咁數學科嘅題型都好明顯，大家睇到有分別，係嘛？咁到最後啦，就係常見嘅迷思，係啦。咁迷思一，學奧數咧係咪成績一定好啊？咁唔一定嘅喎，奧數係偏重咧高階思維。係啦，咁學校嘅成嗰個數學咧係重視基礎計算，係啦，咁佢呢度都講到啦，唔少奧數高手咧喺考試嘅時候咧會因為粗心大意而失分。咁我都可以講多少少，其實咧大家可以理解佢係兩樣嘢嚟嘅。咁即係等於中文科同中國文學，咁大家有好明顯嘅分別，係獨立咗兩科。係啦，咁但係你讀咗中國文學咧，對嗰個中文科有冇用咧？又的而且確有用。咁樣理解，我諗會大家容易啲明白。係啦，咁呢度講個迷思二奧數係咪淨係適合天才或者資優兒童？咁我覺得唔係㗎。咁因為奧數咧都可以訓練，係啦。咁但係咧都要開頭嘅時候咧都要少少時間，係啦。咁你當然啦，你可以從啲，因為奧數都有啲好簡單嘅開始，甚至乎幼稚園都有奧數嘅。係啦，就唔一定話我要好叻先去學，就唔一定嘅，係啦。咁迷思三，唔學奧數會唔會落後？呢個都唔一定嘅，係啊，唔一定嘅。當然啦，其實如果你本身嗰個數學會好有天分，或者考落成績比較好嘅咧，我都建議你學，因為可以的而且確係可以更進一步嘅，係啦。咁今日大概咧都講咗關於奧數同埋嗰個數學科有咩分別啦？咁應該大家都有少少理解，係啦。咁有咩唔明嘅話咧，我都可以喺下邊留言欄嗰度問翻我哋。多謝晒大家。